Hello，香港嘅朋友，歡迎收睇呢班後生仔，我係多寶。50萬喺香港可以買到啲咩呢？但係拎住50萬，可以喺我哋中山買到一個3房2廳嘅精裝修嘅公寓。如果休息，咁返嚟中山少住幾日，或者退咗休過嚟呢邊養老，咁唔使住酒店，又可以輕鬆上車，你會唔會考慮下呢？ OK， 而家我哋入嚟售樓部嗰邊，為你介紹下。嗱，而家售樓部今日係星期六下午嘅5點15分，人山人海啊！好多香港嘅朋友翻嚟呢度買房嘅，咁我哋走過嚟沙盤嗰度為大家介紹一下。而家鏡頭望到呢一 part 全部都係中山108呢個大型嘅綜合體項目，咁其中鏡頭望到嘅呢個屋苑呢，就係108君悦府，咁一共係15棟，1800戶人。疫情嘅時候咧，已經開盤賣噶啦，咁單價成2萬蚊一方嘅，咁而家已經賣晒，交付業主使用嘅。咁鏡頭再望過嚟呢啲好高嘅呢啲商業體，咁其中咧嗱，呢2棟高高嘅，其中一棟咧，第一係做我哋中山嘅國際金融中心，另外一棟高嘅係做5星級嘅嗰啲酒店。咁再鏡頭望過嚟呢，今日我哋主推嘅就係呢個2棟同埋3棟，咁佢嘅積數呢，就係47方到70幾方嘅呢啲複式嘅公寓，相當於買一層送一層，帶埋精裝修，咁總價就係50萬起步，咁係輕鬆上車嘅。咁外邊嗰度呢，仲有2棟高高嘅5棟同埋6棟呢，其實都係啲大平層嘅呢啲商業嘅寫字樓或者係公寓嚟嘅，咁方便唔同需求嘅客戶嘅一個選擇。咁講咗咁耐啦，或者大家都需要了解下我哋呢個位置嘅。咁成個項目咧係坐落喺我哋中山重點打造嘅旗江新城嘅一個核心嘅位置，咁屬於東區嘅鄰近中山旗江河邊嘅一個樓盤嚟嘅。咁成塊咧就好大嘅，佔地一共1291萬尺，咁係咩概念啊？係好大啦。咁而家空置睇到呢2塊咧，其實都係今後要起嘅一個第4代住宅嘅用地，都屬於成個中山108嘅項目之一嚟嘅。咁啊非常之正嘅呢個樓盤，咁係我哋中山城區嘅一個核心位置。咁講咗咁耐啦，係咪大家都想了解下嗰個發展商啊？咁佢係香港可能大家都好熟悉嘅玩具大王蔡志明嘅香港旭日集團、旭日國際集團，咁打造呢個項目嘅。咁佢最近呢10幾年咧，響大陸嘅1、2線城市都係響最靚嘅城市嘅核心地段，全部都係打造呢啲一個大型嘅。我哋而家一路行一路為大家介紹下呢個項目啊。交通方面，呢個項目咧係坐喺中山站同埋中山北站之間嘅一個中間點，咁屬於一個雙軌嘅一個項目啦。咁如果今後要去啲廣州啊、上海啊、北京嗰啲1線城市，咁啊其實就好方便噶啦。咁香港嘅朋友咧，如果坐永東巴士翻嚟中山，大概亦都係個零鐘頭時間，咁就可以翻到嚟我哋呢個屋苑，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仲有咧，我哋嗰個屋苑門口出邊咧就有啲巴士站嘅，我哋中山嘅。咁如果要去中山嘅任何一個鎮區啊，有時候去逛下、探下親啊，亦都係好方便。2蚊雞就可以去到任何一個地方噶啦，我哋中山範圍內。如果有老人證嘅話，仲免費嘅添。咁而家中山咧，珠三角嗰邊同珠三角周圍圍咧，其實都路網係非常之發達嘅。咁朝早10點鐘起身，可能11點鐘你已經去到廣州啊或者深圳，坐低嘆杯茶，食個早餐，逛逛街，然後晏晝點零鐘又翻嚟中山，係好方便嘅，係咪啊？咁仲有咧中山有好多好好嘅美食啊，同埋好多嘅商圈俾你逛，咁衣食住行啊樣樣都齊。咁我哋中山咧就一共有3所嘅3甲醫院，包括中山市人民醫院、中山市博愛醫院同埋中山中醫院。
咁呢3所嘅甲級醫院咧，其實從我哋而家呢個屋苑過去打的嘅話，大概都係15分鐘嘅時間。咁大概係20蚊雞就點都到達噶啦。如果人民醫院可能10蚊雞就到啦。咁係好平，亦都係好近距離嘅。咁對於香港嘅朋友，如果翻嚟養老啊，咁有時候組合體檢，其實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一個，非常之 OK 啦。商圈方面，呢個項目咧就自泰步行街同埋啲底商嘅。咁而家鏡頭望到呢啲商鋪咧，第一交付咗使用嘅話，就成呢一片全部都開滿晒啲街鋪噶啦。咁係好方便啲業主啊逛下街咁嘅。咁如果要去啲大型嘅商場逛，咁有好多呢個屋苑咧，其實就近都有幾個大嘅商圈嘅，包括香港人好熟悉嘅我哋中山嘅富日城 Top Park 啊、Coco City 啦、萬象匯啦，咁仲有開咗冇幾耐嘅山姆會員店，咁食飯行街樣樣都齊全。而家鏡頭望到係我哋小區嘅入口，咁照早個人面識別就可以入到去屋苑入邊噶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係配套有埋啲花園嘅，咁視野都係好開闊。嗱，而家望到嘅咧係前面2棟嘅大平層，全部都係幾百方嘅呢啲公寓寫字樓嚟嘅。我哋而家嚟到3棟嘅一個入戶大堂，咁雖然係公寓50萬左右就可以買到啦，但係佢嗰啲入戶大堂完全都唔馬虎嘅，做到非常之靚，好似啲酒店嗰啲大堂咁，好氣派嘅。呢個係62方3房2廳嘅一個戶型，咁一入嚟咧就側邊就有一個衛生間噶啦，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做咗個樓梯嘅上去上邊嘅房間，咁再過嚟咧就望到一個挑空4米半嘅一個大廳，咁一個大大嘅落地玻璃窗望出去嘅景觀，哇，好舒服啊，好正啊！咁呢邊鏡頭望到嘅咧就係一個6人嘅大餐台啦、廚房啦，仲有出邊一個生活陽台。再過嚟呢邊咧，仲有一個書房。OK， 我哋而家上2樓睇下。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一入嚟右邊手嘅咧就係擺咗張1.5米嘅大床啦，左右兩邊可以擺床頭櫃，而且有窗。左邊嘅就係一個衛生間，乾濕分離都幾大嘅。咁再過嚟另外一邊咧就一個客房啦。呢個房間雖然細咗少少，但係佢採光啊各方面都係冇問題嘅。如果有啲客戶咧唔需要嗰個挑空嘅大廳，其實亦都可以將呢個房擴展出去開邊出邊嘅。咁啊呢個房就好大噶啦。咁睇下你有冇呢啲需要啦，因為我哋其實亦都可以無坯房交付嘅。OK， 我哋再繼續介紹另外嘅其他戶型。呢個係42方3房2廳1衛，咁一入嚟咧側邊就做咗個衛生間，亦都係叫廁所啦。香港嘅人習慣叫廁所嘅。咁再過嚟咧有一個空間啦，梯角嘅位置可以做個收納櫃啊，或者儲物間。咁再鏡頭望翻過嚟，有個細細地嘅飯廳啦、客廳同埋我哋嘅廚房。咁你睇得到嘅一個挑空嘅4米半嘅一個大廳嘅咁個效果，咁啊成個採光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入到嚟係冇種以前呢種傳統嘅公寓一種壓抑感，咁入到嚟係一種即係有一種家嘅感覺、豪宅嘅感覺。咁鏡頭望出去咧，一個好靚嘅花園嘅景觀，外立面出邊嘅其他嘅呢個項目嘅建築全部都係好氣派，外立面係好靚。樓下呢一層咧就係帶一個客房啦，亦都可以留俾啲長者嚟響呢個間房使用。咁年輕嘅人咧就可以入住上邊嘅2個房間啦。咁雖然積數係40零個方，咁佢可以做到咁多個空間俾你用，而且咧呢個物業咧佢收
管理費都係按5蚊一方嚟計，係按嗰個房產證出嘅積數嚟計嘅，即係等於呢個戶型下42方，唔係47方，呢個戶型47方，咁係按5蚊一方，圍到都係205蚊都唔使。咁我覺得買到咁靚嘅單位，200零蚊嘅物管費其實真係唔高。加上我哋而家中山咧，以前嗰啲商業嘅公寓嘅嗰啲水電，亦都可以轉翻民水民電嚟用嘅，咁就收費會平咗好多啦。講咗咁耐啦，唔知你對我哋呢個屋苑有冇興趣呢？咁如果灣區置業記得過嚟中山置業記得揾我哋呢班後生仔。咁多謝你收睇，下期再見，拜拜。